明朝。因為佢屬虎，所以嗌唐伯虎，唔係斷估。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佢去到邊 fans 跟去走，男女都咁受歡迎。有人就話佢好多情，考狀元雖然冇出貓，但係考下都瞓着覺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都喜愛吧。原來緣留下世世你我他，就着兩生花。情人如仇敵，愛上你太激，芳心必須要覓。情場從無敵，卻要轉角色，力敵美豔女色。港式女仔拍好係無數，去到邊呢左擁右抱，但係咁多對象冇一個了解佢，所以佢仍然覺得咁空虛。直接到去認識秋香，但係秋香又覺得佢好娘，為咗秋香佢乜都制，混入華府做咗人哋奴隸。今日中咗美人計，但係佢最想做人世。呢個美人真係冇心肝，不停喺度咁玩華安。到呢度係時候閃，夠鐘睇秋香露點。桂花糕、菊花糕、香蕉糕、水晶糕。伯父，你唔係洗郡主洗得咁盡？我唔係故意戲弄佢㗎，我只想忙啲整糕點，而唔使煩住我，咁我可以專心編纂啊。但係你唔覺得咁樣對郡主好似好殘忍咩？唉，其實我今次真係迫於無奈啦。係靈王開到聲，我又唔可以拒絕喎，所以咪避得就避咯。總之，當我快啲完成工作之後，就盡快走路。一於咩都唔好理，嗱嗱聲搞掂埋呢壇嘢。言歸正傳，我啱啱睇完《鄭和航海日誌》第7冊，發現當中有2個疑點。嗱，佢記載鄭和第7次下西洋喺暹羅、木骨刀束同天竺呢3個地方都有提及白色巨牙呢樣嘢。而當中都有記載，佢將白色巨牙運翻中途。即係白色巨牙，可能係白色佛牙咯。如果係嘅話，唔即係話惠帝最終翻咗嚟中土。但係運翻中土嘅白色巨牙，又未必係代表惠帝嘅白色佛牙噃。呢一點我曾經考慮過。咁又係，煙花之地同放煙花嘅地方都唔同啦。咁第二個疑點又係咩？鄭和大人有記載，佢曾經帶一個尊貴的人去到河南嘅大田村，而最後呢個人就喺嗰度定居啦。呢啲疑點未免太明顯啦，都唔似鄭和大人嘅作風嘅。可能鄭和大人係故意嘅。呢2個疑點有可能同惠帝嘅下落有關，亦都有可能係冇關。你玩嘢？要知道答案，逐一拆解就得㗎啦。要解開第一個疑點，首先要揾出白色巨牙真正嘅意思。 3個地方係得暹羅同天竺係信奉佛教，而木骨刀束係冇有佛牙。咁即係話白色巨牙應該係唔等於白色佛牙。我諗我知道，我都估到啫。我都唔執輸。喺第7冊入邊，鄭和大人所講嘅白色巨牙，其實就係指大象嘅牙齒。喺天竺，大象係屬於吉祥嘅神獸。暹羅嘅國民更加當大象係有靈性。至於木骨刀束，大象乃5霸之一，統領森林。嗱，呢3個地方有一個共通點，就係佢哋大家都好尊敬大象，所以大象嘅牙齒對佢哋嚟講係非常之珍貴。鄭和大人下西洋除咗奉命揾惠帝，另外一個目的就係各地搜集珍品去進貢皇上。所以佢將大象嘅牙齒運翻中土都唔出奇啊！炒咗成晚書，儲住啲攰都係得個吉。伯父一早講過，呢2個疑點未必同惠帝有關㗎啦。誒，個答案可能喺第2個疑點度。你查到啲嘢啊？一於去大田村揾嗰個尊貴的人。頭先聽個大叔講，大田村應該喺附近㗎咯喎。我哋到咗啦。你睇佢哋冇得食冇得着，呢條大田村真係窮得交關。大爺先生，大爺先生，發財錢啦！多謝大爺。當年鄭和大人點解會帶個尊貴的人嚟呢個地方？
我幾日冇嘢落肚，一時手軟腳軟啫。香港傻向邊啊？我叫村長俾啲嘢你食，然之後送你翻去。我咪就係村長咯。我掘勻成個廚房，揾到啲谷糠，煲啖粥水，加埋我哋啲乾糧。村長，你快啲食咗佢先啦！你哋真係好人啊，多謝晒你哋啊！又點及村長你好人啊？你將自己嘅糧食分晒俾啲村民，而自己就捱肚餓。唉，大嘅唔食，細嘅都要食啊！有幾個大嫂仲啱啱生咗蘇蝦添。呢條村一直以嚟係咪咁窮嘅？以前係咪咁嘅？唉，死症嚟㗎啦！呢度土地貧瘠，長年乾旱，幾百年嚟都係咁㗎啦。咁歷代以嚟有冇出現過有成就或者特別嘅人？我呢度咁窮，邊度栽培到有成就嘅人出嚟啊？我呢度唔係農夫就係樵夫啊！40幾年前都出過個秀才嘅，已經最風光、最有成就㗎啦。依然都係嗰個問題，點解鄭和大人要將尊貴的人放喺一個咁貧瘠、咁乾旱嘅地方呢？鄭和大人咁中意故弄玄虛，話唔定佢所寫嘅大田村又係一個暗號。啊！聽先人講，好多年前朝廷有人嚟過嘅，仲帶埋一個外地僧人嚟添。咁呢個人係唔係三寶太監啊？應該係啦，附近寺院嘅牌匾都係佢題字啊。咁個僧人住喺邊啊？僧人梗係寺院個掛單㗎啦。冇錯啦，從外地嚟嘅僧人就係尊貴的人。當年惠帝逃亡，化身為智慧大師，咁即係話尊貴的人就係惠帝。當年鄭和大人千里迢迢將惠帝帶翻中土，但佢宅心仁厚，怕交出惠帝之後，成祖皇帝就會將佢置諸死地，所以就叫惠帝喬裝成僧人，將佢藏身於窮鄉僻壤，咁就神不知鬼不覺。我唔排除咁嘅可能，我哋而家去寺院嗰度求證下。鄭和大人果然心思細密，連揀寺院都揀緊比較殘舊嘅離掩人耳目。幾位施主，佛門清淨地，咁問有何貴幹？呢位小師傅，其實我哋想見你嘅主持嘅。主持啱同幾位師兄落咗山辦啲事，應該好快翻㗎啦。小師傅，其實係咁嘅。頭先我喺鄉公所翻閱縣志，發覺好多年前三寶太監鄭和帶咗位高僧嚟哋發禪寺，所以我想問下係咪真有其事㗎？係，你係講緊尼摩大師啊嘛？冇錯，呢個尼摩大師係點㗎？佢同鄭和大人係咪好朋友嚟㗎？尼摩大師佢係一位得道高僧，鄭和大人好尊重佢嘅。當年就係鄭和大人親自帶佢上嚟本寺掛單嘅，而且仲留咗喺度陪咗佢大半個月添。伯父啊，應該係佢啊。不過尼摩大師最後都喺本寺度圓寂，佢而家嘅真身就放咗喺偏殿俾人供奉。咁我哋可唔可以去睇下？當然可以啊！咁有勞小師傅啦。施主，請。個鼻咁勾嘅。主持方丈，呢幾位施主想見你。主持方丈，唔知幾位施主光臨敝寺有咩指教？可能幾位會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我哋本寺有咁多嘅外來僧人？其實呢啲係我哋敝寺嘅傳統。而呢一個傳統就由尼摩大師開始嘅。尼摩大師係我哋天竺國嘅得道高僧，當年跟隨鄭和嚟到中土，一心弘揚佛法。咁點解鄭和大人唔將尼摩大師帶到去京師，又或者其他繁盛嘅地方，但係反而帶到大田村呢個咁荒蕪嘅地方呢？尼摩大師係我哋天竺國嘅苦行僧，要喺苦難中修行。佢要去到最貧瘠嘅地方講經說法，所以就嚟到我哋大田村喺本寺掛單。原來係咁。尼摩大師真係值得令人敬佩，唔怪得鄭和大人對佢咁禮待啦。施主講得啱，鄭和大人非常之尊重尼摩大師。我曾經翻閱過寺院嘅古籍，鄭和大人當年嚟過本寺3次，每次都會逗留一段日子，又會添好多香油。鄭和大人又會同尼摩大師秉燭夜談，傾完之後都話好有得着，能夠解開心裏邊嘅鬱結。咁佢哋講過啲咩？咁古籍就冇提及到啦。其實呢度有好多詩係鄭和所題，大家不妨可以睇下。煙霞清淨塵無跡，水月空虛勝自明。半個蒲團天地老，一聲清磬古今空。全部嘅詩句都係佛偈，冇乜特別。仲有呢度，曹門兵敗走華容，
正與關公狹路逢，只為當初恩義重。放開金鎖走蛟龍。仲以為尊貴的人係知惠帝，原來係天竺嘅高僧。今次又食白果。其實白果都幾好味啊，只要唔好白行一趟咁咪得咯。你又諗到啲嘢？我而家可以肯定，鄭和同惠帝係曾經有見過面。點解你咁肯定？因為我開始了解鄭和大人嘅為人。佢雖然信奉回教，但佢同時亦都尊重其他嘅宗教。佢係一個有修養同埋包容嘅人，而且佢仲係一個情深義重嘅人。呢點我都認同，但係同惠帝有咩關係呢？當年成祖皇帝下令以佢以下西洋為名去找尋惠帝，佢一定覺得好為難，因為佢知道朝廷一旦揾到惠帝就必殺無疑，所以鄭和大人嘅內心其實好痛苦。呢個只係你嘅推測嚟嘅，加上頭先我喺法禪寺見到鄭和大人嘅題詩，我就更加肯定鄭和提嘅只不過一啲佛偈，冇乜特別。雖然大部分都係佛偈，但零零舍舍有一首係三國時代嘅詩：曹門兵敗走華容，正與關公狹路逢。只為當初恩義重，放開金鎖走蛟龍。頭先我睇到呢首詩，都覺得好奇怪。佛門清淨地，鄭和大人點解要提呢首詩呢？曹操當日敗咗到華容道，如關羽同佢狹路相逢。嗱，本應該一刀將佢殺死，但係當佢諗起當日曹操係有恩於佢，於是放走曹操，但係就覺得恩義兩難全。呢種心情同鄭和大人一樣，佢一方面唔忍心將惠帝交俾成祖，但另一方面，成祖皇對佢又有知遇之恩。聽你咁講，首詩有幾吻合鄭和大人嘅心境。唔怪得知每次鄭和大人見到尼摩大師，都會同佢促膝長談。佢一定係想揾人開解自己嘅。冇錯，鄭和大人飲住講。鄭和大人正身處於情義兩難嘅局面，但係佢又覺得對歷史需要負責任，所以佢將日誌上面故布疑陣，用白色佛牙去比喻惠帝，後來又加上筆畫，用百絕族長嚟掩飾。一方面想隱藏惠帝嘅下落，而另一方面亦都希望日後有人破解到，將歷史嘅真相再次公諸於世。原來鄭和大人係咁用心良苦嘅。既然已經了解到鄭和大人嘅心路歷程，我只要翻去再睇第7次嘅航海日誌，解開暗語就容易得多啦。點啊？唐伯虎翻咗嚟未啊？回郡主，唐伯虎自從上次出咗去考證之後，一路都冇翻過三寶堂。咁耐都未翻嚟，唔通有咩危險？請郡主放心，阿心仍然喺三寶堂嗰邊，有咩消息會盡快通知我哋。係啊，阿古老師問你幾時會翻去三寶堂上堂？人都唔喺度，冇心情，叫慢慢等啦。知道啊，郡主。相思兩地望迢迢，清淚臨門落步蒲。郡主，考年有一事相求。咩事啊？我係咁嘅，我想寫封家書俾阿娘，但係有幾隻字唔係好識寫啊。睇過？哇，咁多窿窿嘅，幫你改過啦。真係好羨慕你可以寫信俾你娘親。係喎，佢以前都寫咗好多信俾你㗎。我都記得細個嗰陣，阿爹都成日讀俾我聽嘅。我而家識咁多字，應該可以自己睇嗬。嗯。婷玉，還記得你3歲時，已甚討人喜愛。摘下後園盛放之牡丹，送給娘親，令娘親笑逐顏開。一生有女若此，於願足矣。盼愛女今後無憂無慮，逍遙過活。娘親真係好錫我，我好掛住佢。郡主依家可以讀到夫人寫嘅信，佢在天之靈一定會覺得好安慰㗎。婷玉5歲時，已甚頑皮，一次讓着要捉鯉魚，不小心跌進荷花池，幸得乳娘及時相救。係喎，舊時乳娘都好錫我㗎。
自從佢告老還鄉之後，我都未見過佢。橫掂伯父未返，巧蓮啊，不如你陪我去見下佢。雨良，雨良，拜見郡主。唔使，雨良啊，我係你湊大㗎，唔使客氣啦，坐。我估唔到郡主你會嚟探我估唔到，我真係估唔到。點解你覺得我會嚟探你啊？呢啲係窮人嘅地方，郡主你以前啊一定唔會嚟㗎。不過依家唔同啦，郡主變得隨和咗好多啊！乜我以前唔隨和嘅咩？佢肯改變啊，都係因為認識咗一個人咋。咁呢個係咩人啊？影響到郡主咁大嘅？嗰個咧係郡主嘅心上人，佢叫唐。你信唔信我掌你嘴啊嗱？雨良，你做咩眼定定望住我啊？啊！我見到郡主你越大越靚，真係好似當年夫人咁。我突然有啲感觸啫。件事都過咗咁耐啦，唔好提啦。唔係咧，諗起上嚟，我對唔住夫人，我又對唔住郡主。點解你咁講啊，雨良？呢個秘密我擺咗喺個心度好耐，一直我都唔敢對人講，諗住帶埋落棺材就算啦。不過今日我見到郡主你，我就諗起到夫人，我忍唔住啊！如果我唔講，我會一世都唔安樂。郡主，你出去先啦。係郡主。雨良啊，到底咩事啊？其實夫人佢死得好慘㗎。嗰件事我親眼睇到，當日我整嗰啲糕點，諗住攞嚟俾你食啊！點知聽到王爺同夫人喺度嗌交，佢哋兩個一向咁恩愛，點解會嘈得咁緊要啊？於是我好奇上前睇啊，點知我見到王爺推咗夫人落井啊！如果當時我及早揾人幫手，夫人都仲有得救，但係我驚俾王爺怪責，我乜嘢都當睇唔到，我乜嘢都冇做到，我對唔住夫人，郡主，我對唔住你啊！點解會咁㗎？呢件事我從來都冇對人提起過，擺喺個心裏邊。其實咁耐以嚟，我都瞓得好唔安樂㗎，我晚晚都發噩夢，我夢見夫人對我哭訴。而家我講咗出嚟，我個心舒服晒啦。郡主啊，件事都過咗咁多年，你聽過就算啦，唔好再對王爺提起啦吓。乜嘢諗入晒神啊！連啲敲門啊，你都唔應嘅。我心情唔好，你幫我靜下啦。究竟係咩事啊？唉，我知啦，梗係唐伯虎唔喺度，所以你又冇心情啦，係咪咧？唔係，我唔想同你講嘢，你走啦。你點可以咁嘅態度同阿爹講嘢㗎？心情唔好都唔可以咁㗎嘛，知道嗎？我冇你啲咁嘅阿爹，你連自己嘅妻子都殺得落手，你唔配做我阿爹。你講嘅，停咗！邊個同你講嘅？邊個同我講都唔緊要，係有人親眼睇到當年你點樣將阿娘親推落井㗎。係，我知我好對你娘親唔住，我都唔知會搞成咁啊！呢件事我一直都好後悔。點解你要咁殘忍啊？係咪因為當年個謀士對娘親有非分之想，你誤會娘親就殺咗佢啊？當我搞清楚呢件事之後，我個心真係好內疚啊！
我真係唔知會搞成咁嘅。當時我一時激動，將你娘親推咗落井，我真係唔想噶。廷玉，你相信我啦！我唔信你啊！我好憎你啊！我以後都唔要見到你啊！廷玉，廷玉，廷玉。拜見王爺。大家面嚟，唐解元你翻咗嚟。我啱啱去咗福建同河南兩個地方，查證咗好多資料翻嚟。呢啲嘢遲啲先講。本王有啲事同你商量。王爺，唔知有咩吩咐？廷玉有冇揾過你啊？我啱啱至翻，冇見過佢。郡主唔係有咩事啊嘛？唉，早兩日我同佢鬧咗交，個傻女仲走咗添。我驚佢有事發生啫。郡主走咗？本來呢啲係本王嘅家事嚟，我唔想多提。但係個傻女偏偏就最聽你嘅説話嘅，所以我想你幫我勸佢翻嚟。王爺有命，在實在義不容辭。但係首先我要了解成件事，咁我先知道點樣去氹翻佢。好。郡主，食飯先啦。我唔食啊，你唔使理我。你已經2日冇食嘢啦，你咁樣會餓壞噶。你一食啲嘢先啦。我都話唔食喎，出翻去啦。唔食啊！想唔想我刮你啊？你嚟咗啊？郡主，我都係啱啱到啫，唔係咁都要打係嘛？咁你坐啊！情，咦？叫化雞、龍井蝦仁、西湖糖醋魚，全部你最中意食嘅喎，做咩停晒手啊？考連橋你嚟㗎？我知你細個嗰陣，你爹同娘親每逢夏天都帶你嚟呢間客棧嗰度避暑，每次你嚟到都玩得好開心㗎。嗰陣時一家人開開心心，而家唔會有㗎啦。你雖然冇咗個娘親啫，不過你唔好唔記得，你仲有個好錫你嘅阿爹喎。佢叫你嚟㗎？嗱，將心比己啊，換轉係我，知道你咁嘅事，我都覺得好難過，唔知應該點樣做。不過我想問你2件事啫。如果你話俾我聽，你完全唔記得嘅話，我即刻就走，唔會再煩住你。嗱，你記唔記得我第一次教你寫嘅字係咩字？真係唔記得咗啊！哎呀，在深恩，劬勞未報啊！當時你話我聽，你話你細個嗰陣一聽到雷聲，你就會好驚，又發惡夢，跟住你爹就會坐喺床邊陪你瞓。仲有你7歲嗰年，甩咗隻大牙，你食唔到嘢，你爹就陪你一齊唔食嘢。你又記唔記得我哋喺龍婆婆嗰條村嗰度救你出嚟？你講咗啲乜嘢？你話你自己刁蠻任性，闖下大禍，冇面目再見你阿爹。你當時嘅心情係點樣㗎？其實你阿爹而家嘅心情同你係一模一樣。佢知道自己做錯嘢，覺得對你同埋你娘親唔住。但係問心啊，你做錯過咁多嘢，你闖過咁多禍，王爺有冇原諒你啊？其實你娘親在天之靈，一定唔希望見到你同王爺搞成咁嘅。仲有啊，王爺擔心你食唔慣呢間客棧嘅嘢，特登叫寧王府嘅廚師過嚟幫你負責呢個膳食㗎。天下間所有嘢都會變，唯獨父母對兒女嘅愛係唔會變㗎。王爺唔係奢望你會原諒佢，佢只係擔心冇人照顧你啫。我講嘅嘢就係咁多啫，你好好保重。
雖然郡主仲未原諒晒王爺，但佢嘅心情總算平復落嚟。唔理寧王係咪講真話，佢一定唔會係善男信女。如果俾佢發現我哋暗中揾緊惠帝嘅後人嘅話，咁就窩可噶啦。所以啊，我哋更加要快手快腳拆解呢個玄機，然之後就抽身而去。伯父啊，你翻睇咗第7次嘅《航海日誌》咁耐，有咩發現啊？其實我翻睇咗好多次，但都冇發現。跟住我開始懷疑，鄭和第7次嘅《航海日誌》可能係冇嘢講，全部都係故布疑陣，掩人耳目。答案其實隱藏喺鄭和遇見百絕族長嗰個時段。咁即係話第6次嘅《航海日誌》先至會有惠帝行蹤嘅線索？係，所以我決定咗會重新翻睇第6次嘅《航海日誌》。伯父，你要話翻睇第6次《航海日誌》會揾到玄機，點解你咁失威㗎？我都覺得奇怪，唔通真係我諗錯咗方向？咁又好難怪嘅。鄭和大人第6次下西洋去咗咁多地方，而且佢又刻意隱瞞，邊有咁易拆解到喎？你個石榴一邊睇書一邊喺度煮嘢，小心火燭啊！唔知邊個尋晚話想食糖薑蜜蟹咧？人哋啊咪研究下點整咯，咁再喺度嘈喧巴閉。你當我唔識字啊？鴛鴦夢係食譜嚟嘅咩？好明顯係愛情小説啦！做咩啊？呢期你思春啊？你啊思春啊！其實呢味糖薑蜜蟹人哋之前都整過噶啦。不過硬係整極都整唔入味喎。我記得呢本《鴛鴦夢》其中一章講到個主角設宴款待宰相大人，其中一味咧就係糖薑蜜蟹啦。佢仲好詳細將個烹調方法寫晒出嚟㗎。有時揾烹調方法唔一定要睇食譜嘅，所以話你個人啊一啲都唔識變通。石乸就講得啱啦。嗱，佢呢啲咧叫做觸類旁通。其實要揾百絕族長係唔一定要日誌裡面揾嘅。關於鄭和下西洋嘅書籍就係得呢啲咋？淨係得咁少？總之小説又好，傳記又好，任何關於鄭和大人下西洋嘅嘢，我都要知道。但係我哋揾過晒，只係得呢3本。呢3本係鄭和大人嘅隨行人員馬寬、鞏真同費信所寫嘅日誌，我全部都睇過啦，冇線索，冇玄機。我記得我經過一條橫街，嗰度有一間專賣舊書嘅鋪頭仔，聽講個老闆專搜羅啲另類書籍。不如我哋去嗰度急急。真係不能沒有你啊！哇！呢度啲書又殘又舊，又擺到咁亂，好難揾㗎喎。越舊越好，啲書越舊嘅話，就越大機會揾到我要揾嘅嘢。老闆，老闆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想請問你有冇啲書籍係同鄭和下西洋有關嘅？你自己湊啦，有就有，冇就冇。揾到就擺低銀兩拎走啦！哇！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點得㗎？呢本書有用，真係不能沒有你啊！切！秦檜日事，呢個秦檜係乜水？聽都未聽過。秦檜係永樂年雲南嘅一個廚師。以我所知，鄭和大人係雲南人，而且非常中意食雲南菜。結果我打開一睇，果然俾我發現佢曾經受聘於鄭和喺船上面做過嘢。雖然呢本書大部分記載嘅都係秦檜喺雲南嘅茶樓所做嘅日事，但係其中一章佢提及到佢因為擅於煮雲南菜而備受賞識，所以佢曾經喺鄭和大人嘅船上面係做過廚師嘅。咁啊出過海幾多次？根據佢寫嘅日子嚟推算，應該就只有1次，就係響鄭和大人第6次下西洋嗰次。嗱，呢度有一段，俾大家睇下。佢係記述秦檜話自己唔適應船上面嘅生活，好希望翻中土。但突然間有一日，鄭和大人接咗貴賓上船，而對佢非常之恭敬，佢就叫隻船回航，駛翻中土。當我聽到呢個消息之後，就非常之開心，滿以為可以同家人團聚。但係點知航行咗幾個月之後，隻船突然間駛翻轉頭，就令到佢好失望。喺鄭和第6冊日誌裏邊，都有兩幕記載到接待貴賓上船呢件事。但係咁樣只可以證明到鄭和大人呢一段記錄係真嘅。但係當時秦檜記述，當年嘅船隊喺翻中土途中，而突然之間決定係翻轉頭。但係當時船上嘅糧食儲備已經用得七七八八啦。所以大家試諗下，若果唔係事關重大，鄭和大人需唔需要冒呢個險
嚟到調翻轉頭，所以呢個貴賓好可能就係惠帝。可能鄭和大人同惠帝佢相處咗一段日子，發覺佢係一個好人，所以佢就改變初衷，唔將佢帶翻中土交俾朝廷。咁秦檜有冇寫低鄭和喺邊個地方接待呢個貴賓上船？好可惜，佢冇寫。即係揾唔到惠帝嘅線索啦。但佢雖然冇寫低啫，但並唔代表唔可以推敲到喎。你仲記唔記得第6冊嘅《航海日誌》入邊嘅第7章第8節？唔記得。嗱，呢個章節上面所記載嘅日子，可能秦檜記述接載貴賓嘅日子係一模一樣，而日誌上面所提及鄭和大人曾經喺一個地方放低一個人，而呢個人我相信就係總綱上面所提及嘅伯爵族長，亦即係惠帝。跟住鄭和大人就繼續起航，但係點知就遇上大風暴，鄭和大人嘅船同埋船隊失散咗，隻船漂流咗5日之後，要去到一個島上面，而佢哋差啲仲餓死個島度添。但係後尾得到島上面嘅人幫助，佢哋先過咗呢個難關。跟住船隊就揾翻鄭和大人，而大隊就可以起程。只弊鄭和冇記載到當年喺邊一度放低嗰個人，同埋漂流到嗰個島叫咩名？嗱，喺第6次下西洋，佢經過咁多個地方，遠處到大石角都唔出奇啊！唉，我真係都要玩死。如果淨係得第6冊，就一定揾唔到。但如果睇翻秦檜日誌，就可能揾到線索。秦檜記載，佢當時因為風暴而困咗喺島上面，而書上面都有記載。你睇下，呢度話當時嘅糧食已盡，而船上嘅所有船員都以為自己就嚟餓死，但係點知就喺呢個時候，佢哋喺島上面嘅沙灘發一大堆嘅海龜蛋，跟住佢攞嚟充飢，結果就可以捱多3日。跟住咧，第4日就遇到當地嘅居民。嗱，根據秦檜記載，當地居民民風原始，而且樣貌猙獰，赤身露體。當時秦檜以為遇到野蠻土著，仲嚇咗一跳。但係點知，原來佢哋全部都好友善，仲接濟咗佢哋添。既然秦檜佢留低咁多線索，只要我哋揾到呢個島嘅所在地，咪可以知道當時惠帝嘅落腳點咯。冇錯，鄭和日誌記述當時乃係8月天，鄭和曾經觀星而見到北斗7星。再加上秦檜記述喺個島上面嘅海灘發現好多海龜生蛋，仲有當地居民民風原始，衣不蔽體。既然有呢3條線索，咁我哋就可以去問下一啲懂得天文星象同埋異域風土嘅人，咁咪可以知道呢個島嘅所在地咯。秋香，真係不能沒有你。等你哋呢句好耐啦。周老師，好耐冇見啦。唐解元，今日吹乜嘢風啊？咁好嚟探下我？想知吹咩風，唔係應該問翻周老師你咩？等我嚟介紹，呢位就大名鼎鼎嘅周永年周老師，佢曾任欽天監監正，對天文星象係非常熟悉嘅。周老師你好。正所謂無事不登三寶殿。唐解元，我唔知有乜嘢可以幫到你哋。其實伯父有2個關於天文同地域嘅問題，想請教周老師嚟嘅。請講。正值8月天，除咗中土之外，仲有乜嘢地方可以睇到北斗7星嘅咧？如果要喺8月觀天睇到北斗7星，除咗中土之外咧，就要喺西洋呢一帶先至可以睇到嘅。咁喺西洋呢一帶有邊一個島嶼會有海龜落腳生蛋嘅沙灘？哦，如果係島嶼嘅話咧，只有4個地方，就係安督曼、翠蘭嶼、龍峴嶼同埋流山角。羅拔斯神父啊，我知你經常周遊列國去傳教嘅，我想請問你知唔知喺翠蘭嶼、龍峴嶼、安督曼同埋流山角呢4個島嶼，邊個島上面嘅居民經常赤身露體嘅咧？呢4個地方我都曾經去過傳教，其中只有一個島上面嘅居民係赤身露體，就算係婦女都只係以片葉遮體。呢個地方就係安督曼。安督曼嘅人又會咁奇怪嘅，連衫都唔着，佢哋咪全部都係野蠻土著嚟㗎？當地有個傳說，曾經有個天神下凡，見到當地水清沙幼，脫衣沐浴，有村民唔知佢係天神，偷咗佢嘅衣服，令到天神大怒，施法詛咒，令島上嘅居民永遠都唔可以着衫。若有衣服在身，
即生爛瘡而死。原來吳着衫驚生瘡死，點都好啦。總之而家可以肯定，鄭和嘅船係困咗喺安督萬嘅。鄭和大人放低惠帝之後，漂流咗5日，而去到安督萬呢個地方。嗱，我哋而家就以安督萬為中心計算，5日嘅漂流距離應該係離唔開呢個圈嘅範圍。咁即係話呢個範圍包括石蘭山、暹羅同埋滿拉加。冇錯，所以惠帝落船嘅地方就呢3個地方裡面嘅其中一個。馬老師，請問唐伯虎嘅手稿你睇完未啊？睇就睇完，不過我發覺部分手稿有啲可疑，為咗謹慎起見，我要重新複核一次。馬老師，你話要複核唐伯虎嘅部分稿件，到底有咩可疑啊？屬下發覺部分內容果然係不盡不實。點樣不盡不實法？喺唐伯虎嘅手稿裏面，字裏行間有意無意咁令人諗到，所謂白色佛牙指嘅係一個寶藏。但係在下認為絕對有誤導之意。你認為白色佛牙唔係一個寶藏？上次俾唐伯虎講到天花亂墜，擾亂咗我哋嘅方向。其實喺日誌裏邊絕對冇提及過有寶藏呢一回事。我都覺得奇怪㗎啦。先祖流傳落嚟嘅家訓，從來都冇提過鄭和要揾啲咩寶藏。咁唐伯虎嘅有意無意咁誤導，到底目的為何呢？呢一點屬下暫時未知。我哋而家應該點做？不如等屬下親自會一會唐伯虎，摸清佢個底，了解下真相。好。唐解元，同你介紹，呢位係本王嘅謀士，御林大學士馬高。唐解元，久仰大名。幸會，幸會。喺唐解元編撰嘅手稿裏邊，文中提及過白色佛牙，唐解元好肯定係一個寶藏，未知有何根據呢？關於呢一點，我向王爺都當面解釋過。日誌入邊多次提及白色佛牙，可想而知，鄭和大人係非常重視呢4個字嘅。佢亦都寫過，要將白色佛牙帶回中土，便可享榮華富貴。所以我認為極可能係一個寶藏。原來係咁，所以唐解元喺用詞方面咁肯定，令到睇嘅人都深信不疑。當然啦，呢啲只不過係我推測啫。是否屬實還有待考證，但係王爺信任我編纂，我當然竭盡所能將我睇法講出嚟。其實喺鄭和大人嘅日誌裏邊，亦有犯駁之處。以唐解元嘅聰明才智，點解會唔發覺？你所指嘅係就係呢一句。鄭和大人慨嘆：難道白色佛牙已不在人世？唔通唐解元覺得呢一句用詞冇問題咩？不在人世通常係形容人嘅，而唐解元偏偏好肯定係一個寶藏。請恕在下才疏學淺，唔明白唐解元點解會有啲咁與別不同嘅見解啊？當然啦，單從字面上解釋不在人世，就連3歲細佬哥都明白佢真正意思啦。但係鄭和大人所寫嘅又係唔係真係咁簡單呢？如果依書直說，阿王爺就唔需要大費周章揾咁多人翻嚟幫手編纂日誌啦。咁你有咩高見？詩詞文章中有所謂擬人法，乃以物喻常人。正如古人所講：落花係有意隨流水，流水無心戀落花。唔通落花會識得有意，而流水會識得無心咩？白色佛牙響鄭和大人心目中係好重要，但遍尋不獲，毫無頭緒。佢嘅心情就好似想見一個好想見嘅人，但又緣慳一面，所以佢用咗擬人法嚟到抒發心情，亦都好平常啫。如果寫嘅係在下，我相信會寫得更加生動。你咁講都言之成理嘅。馬高曾經同本王提及，你喺手稿裏邊肯定咗白色佛牙係一個寶藏之後，就再冇提及白色佛牙啦，甚至再冇任何跟進嘅文字添。咁究竟你係想草草了事不了了之啊，定係故意唔提啊？我咁做係完全忠於日誌，冇提，因為之後嘅章節係再冇提及白色佛牙。我唐伯虎一切以原著為依歸，係絕對唔會曲解鄭和大人嘅原意。
爺慢行，王爺慢行，做得位慢行。小二啊，我壺酒咧？係客官，唔好意思啊，客官。頭先嗰幾個大人物係邊個嚟？今日靈王請客啊嘛。哇！靈王咁尊貴都嚟呢度食嘢啊！今日見到佢真係三生有幸啊！靈王係我哋呢度嘅常客嚟㗎。啊，唔知其他嗰幾個又係啲咩人呢？嚇？客人嘅嘢我哋唔方便講嘅，客官你慢用啊。等陣。三寶齋嗰個係三寶堂嘅人？係啊，大人。如果佢係三寶堂嘅人，冇理由唔認得我同王爺，仲故意喺度問三問四，一定有古怪。咦？總台主咧？河北分台嘅人嚟咗，總台主同陳寶去咗見佢哋，有咩事嘅直接同我講就得。尋日唐伯虎突然間揾靈王，好似要商量一啲好重要嘅事咁。佢會唔會將天地盟嘅事告知靈王？我就係咁樣至擔心，所以先暗中跟蹤佢。邊個？莊祥，你今日唔會唔認得我啦啩？仲想向呢位小二哥打聽啲咩啊？壓佢兩個手。係。講唔講？快啲講！點解跟蹤唐伯虎？唐伯虎同你哋有咩關係？少都唔講。你唔怕死啊？或者佢怕咧？你真係唔怕死啊！你殺埋我啊！你真係咁狠心，掉低你鄉下嘅高堂，掉低你嘅妻子，掉低你嘅孖仔啊！咩話？我靈王嘅地方竟然有天地盟嘅內應混入三寶堂？係屬下辦事不力，請王爺恕罪，我將佢解決咗㗎啦。繼續講，謝王爺。原來唐伯虎早已拆解到日誌入邊講惠帝嘅事。怪得知佢喺手嗰度故布疑陣啊！之前馬老師都覺得佢係可疑㗎啦。唐伯虎經已暗中勾結天地盟，幫佢哋搜揾惠帝後人嘅下落。豈有此理！唐伯虎要死，天地盟嘅人全部都唔可以放過。係，王爺。